見到好多學生自殺嘅新聞，所以今次就拍咗一條微電影，希望大家可以 share 出去，多啲關心一下身邊每一個人嘅精神健康。哇，點啊？就係 DSE 咯喎，睇你個款溫晒書㗎啦。OK 啦，差唔多搞掂啦。唉，不過啲咩啊 ？Best 5 29仲好過。哇，溫唔入腦啊！會難啫，唉，你講下易啊？差唔多啦。睇翻下呢，我都係蘇建啊。哇，真係眨下差唔多開考。不過你都冇嘢好驚啊，你實考得好㗎。咪玩啦，你都唔會差到去邊啦。唉，使乜你安慰我啊？即係叻啦，科科都入到啊嘛，邊似得我啊？我 JUPAS 都係求其揀啊，你做乜？我捱過咗。你嗰邊點啊？